好，咁首先就嚟到2020年 DSE Physics Paper 2 E3 嘅第3.6條啦。咁你會見到咧，佢係一個有個冷氣機嘅題目啦。咁佢首先就話咧，個冷氣機咧就會個 cooling capacity 係 P 咁樣嘅。咁咪 cooling capacity 咪即係 power 咯。OK，咁跟住佢就有講啦，有講個 temperature difference 喎，跟住咧就有講個radiation 同埋 conduction 個 ratio，跟住去到最尾咧就講話如果佢升到上2P，咁個 temperature 會點搞？跟住個室外 temperature 都仲係31度，咁跟住就要你講翻嗰個temperature indoor temperature 啦。咁好啦，咁其實我哋首先就輕輕整理下你手頭上見到嘅 project 先啦。咁你會見到有3嚿嘢嘅，首先就 cooling capacity，即係講緊個 air conditioner 啦。咁亦都係個 P，咁即係話係呢一個啦。OK，咁 heat gain 就應該有2 part 嘅。咁正如你應該不嬲都知道啦。咁理論上其實 heat gain 就會有2 part 啦，就 conduction 同埋個 solar radiation。咁亦都喺度寫咗啦。咁好啦，呢題點做嘅咧？首先我哋講一講呢3個 project 先。理論上咧，heat loss，sorry，呢個 heat gain 啦，呢個 heat gain 咧係應該會同個 heat loss 咧係相等嘅。點解啊？因為 in long term 咧，理論上佢哋係會去到一個 homeostasis 嘅狀態啦。咁佢哋就會，我哋可以寫到一條式嘅，就係例如咁 ，P 咧就應該係會等於個QC 除 T 啦。再加翻個 Q asterisk T 嘅，OK，咁但係你會見到其實都好雜亂噶嘛。So far 你有3個 component 啦，OK，咁嘅話你應該要拆開佢啦。咁啊，應該從邊個入手咧？咁其實你會發現其實個 P 拆唔開嘅，OK，因為你唔會有嗰個冷氣機嘅資料啦。個 QS over T 更加拆唔開嘅，同埋照你嘅經歷嚟講咧，理論上都唔會拆個 solar radiation 嘅。因為你根本都冇學過任何關於 radiation 嘅式，但係你發現，咦，我哋好似學過 conduction 嘅式喎。conduction 係咩嚟㗎？我哋 based on MC 等於 T， 咁咪拆開咗個 QC 咯，又跟住除翻個 T， 咁我咁樣拆開咯。同埋 more likely 你會知道嘅就係應該個 MC 除 T 咧係唔轉嘅。點解啊？你 MC suppose 唔會轉啦，你個 building 有冇轉到？咁你個 T 更加唔會轉啦，你永遠都係除緊 second 㗎嘛。咁所以其實佢成個 situation 唯一可以轉嘅嘢就會轉個 delta T 咯，係啦，咁所以就應該就會造就到係呢一題去攻破嘅關鍵啦。同埋我哋應該要由新嘅 situation 定舊 situation 入手咧。咁當然係應該係從佢舊個 cooling capacity 係 P 嗰個 situation 入手啦，因為你會見到會多啲 information 啦，尤其係你會知道 original temperature difference。咁好啦，咁我哋如果從個 original 入手嘅話，咁我哋咧 set 呢個 situation original 啦。OK，我哋從呢個入手嘅話，我哋會知道個 QC over T。咁我哋啱啱所講嘛，我哋 hold 個 MC 除 T 嘅 constant 係 constant 嘅話，咁由佢擺嗰度啦。咁個 delta T 應該係4嚟嘅 ，based on 31減27，係啦，係4啦。咁好啦，關於嗰個 QS over T 應該點搞咧？咁始終其實都係太多 information 啦，太多 unknown啦。咁我哋都要拆走個 QS over T 嘅。咁你點樣拆咧？我哋就 based on 1/4呢個 ratio 去拆啦。咁你會知道嗰個conduction 應該係會比個 radiation 大4倍嘅 based on 1/4或者1:4呢個 relationship 啦。咁所以我哋知道 QS over T 咧就應該係會等於 QC 除 T 除翻4嘅。但係啱啱都講咗啦，QC over T 我哋本來已經拆到咁樣噶嘛，咁咪再拆佢咯，再拆佢啦，咁就應該會係 MC 除翻個 T 乘翻4。咦？咁你發現個4係有啲弱嘅喎。咁所以你最尾成條式咧就會係4MC 除 T 再加翻個 MC 除 T 啊。咁所以你會發現咧 total 嚟講咧個 original 嘅 P 咧咁應該就會係5MC 除 T。咁好啦，我哋講到個新嘅 situation 啦，去到新嘅 situation。咁新嘅 situation 係2P 啊嘛。咁跟住就去到講到話個 QC over T 啦，咁個 QC over T 又應該會變噶啦，但係我哋只要一如既往所講，個 MC over T 個 part 應該唔轉嘅，係轉就淨係轉 delta T 個 part 嘅啫。但 delta T 個 part 我哋知道個31都係 hold constant 噶嘛，正如題目所講，31 hold constant， 我哋就要揾翻個新嘅 T， 即係個 indoor T。咁我去到 QS over T 個 part，QS over T 個 part 我哋知道佢都會係 unchanged 嘅。
咁我哋都係照抄翻嗰個 MC 除 T OK 啦。咁好啦，我哋啱啱計到話個 P 原來就係5乘翻 MC 除 T 啊嘛，咁咪代翻落去咯，2乘翻5 MC 除 T 啦，跟住呢度 MC 除 T 乘翻呢個31減翻 T1 啦，再加翻個 MC 除 T。好啦，啲 MC over T 約晒佢啦，咁我就得攞咗晒個符。OK，咁所以你最尾條式咧應該會寫到咁樣嘅，31減翻個 T1 加翻個1。好啦，如果你個數學唔係咁好嘅話，就要小心啲小心啲 solve 啦。咁我哋最尾應該會計到 T1 咧，就應該係22嚟嘅，咁亦都係 boy 啦。